路口岸出關，你要問我去邊？肯定係嚟揼骨啦！嗱，我又好介紹啦，雲景養生啊，50蚊就60分鐘按摩喎，再加小費50蚊，total 100蚊真係好抵啊！咁你天氣咁熱啦，過嚟吹下冷氣，揼下骨，係咪好爽呢？走！路口岸出嚟咧，行150米就到。跟住我呢個指示行，就喺呢一度，呢度5樓入到嚟啦，可以見到呢度個環境咧嘅裝修係都係比較日式風嘅，跟住暖黃色嘅燈光咧，真係覺得好治癒啊！呢一間房係按摩同埋呢個揼骨一齊嘅喎。諗得幾周到嘅喎，即係你可以按完摩，按完腳底啦，之後再按摩。佢呢個都係全電動式嘅，又比較大舒服。跟住我個鏡頭咧行過嚟，哇，好大啊！佢呢度真係。咁咧呢一邊咧就係全部都係泰式嘅，見到啦，啲房間都係好多嘅。咁有1人嘅啦、2人嘅啦、多人嘅都有式嘅房間啦。可以見到咧，佢呢度咧嘅床都係好大嘅。咁泰式佢都係需要啲大動作一啲噶嘛，所以佢嘅床咧都係比較大嘅，非常之柔軟啊。咁呢度咧就肯定係足療房啦。可以見到啦，我呢個足療嘅床咧都係非常之舒服噶，電動式嘅，哇，夠晒大冧。而家開始進入我嘅放鬆時間。你好，貴賓，請問你哪裡比較累啊？頸啦，同埋膊頭咯。頸同埋膊頭係咪？咁我就着重幫你按下嗰啲頸同埋膊頭啦。腰就輕輕放鬆下咯。中式按摩咧同精油 SPA 嘅唔同咧，佢唔係淨係放鬆咁簡單，佢主要係按呢個咧穴位啦，同埋經絡嘅，針對呢一個肩頸嘅僵硬啦、腰酸背痛、濕氣重、成日攰嘅問題咧，手法咧就係比較有力，力度夠深，按落去咧會有一種酸脹感，按完之後咧成個人就係鬆晒，氣血通晒嘅。佢係偏養生調理，幫你舒緩勞損、改善睡眠，適合咧成日坐住噶啦，或者係周身唔自在嘅朋友啦。需要大力晒你同我講呵。呢個力度啱好係咪？好啊，唔啱你就同我講。呢個地方比較硬啲咯，大椎呢個位。好似按呢度都係話好硬。通常呢個位就平時要多啲少玩啲手機咯，呢啲部位好似兩邊都係呢邊高啲啊，呢邊有啲高。呢邊比較高啲。唔係我成日用呢隻手啦。成日用左手比較多啲。佢幫你按完咧身體之後咧，就會開始幫你按頭部噶啦。頭部嘅放鬆咧都係非常之重要噶。咁咧，仲嚟體驗咗佢呢度嘅足療啦。師傅咧都係非常之有經驗嘅。咁如果咧我嚟做親呢啲按摩嘅話咧，我全身同埋腳咧我都會一齊按嘅，咁就真係由頭放鬆到落腳啊嘛。難得嚟，肯定要做多2個項目噶啦。
好啦，今日呢，魚就分享到呢度啦，下次見啦，拜拜。